hello，大家好，我系夏妙燕啊。咁啊，先前咧都同你预告过啦，我就同香港沙田文化博物馆合作咧，就有呢一个香港流行文化名家说故事——陈百强和他的乐坛友好嘅讲座，日期咧就系十月二号嘅。咁啊，主持咧就系我啦，咁而我嘅拍档咧就有继续系郑子成啊，Timothy，唔该晒子成吓。咁啊，今次咧其实咧都会环绕阿 Danny 同佢嘅乐坛友好。咁啊，嘉宾方面咧，除咗有…… 佢哥哥啦，陈百玲先生啦，咁仲有就系林永亮啦吓，林永亮先生啦，林武德先生啦，马伟明啦，啊，仲有贾思乐啦，同埋徐伟贤，其实佢嘅各人咧都有同 Danny 唔同嘅关系嘅、哦。陈百玲先生就 Danny 嘅大哥啦，当然会同大家讲下佢同 Danny 嘅相处嘅有趣事啦。嗱、呃，林永亮咧就唔算话好直接同 Danny 合作嘅，不过咧佢作为一个音乐大师咧，对 Danny 嘅音乐有咩睇法咧？咁、呃、啊，而当然啦，佢同阿 Danny 嘅好朋友梅艳芳合作冇间。 啦，我哋都會分享下，即系佢同呢兩位歌手嘅一啲嚇當年嘅合作嘅。林慕德同 Danny 合作嘅歌曲咧，包括咗有佢寫嘅啊，同埋編曲嘅《再見 puppy love》啦，《永不放棄》啦，佢幫佢編嘅《粉紅色的一生》啦，或者系《創世記》啦嚇。咁而啊，馬偉明《Watermark》咧，其實佢嘅團隊都有同 Danny 合作過。喺形象方面，嗯，佢有啲咩嘅嚇，即係。 感覺咧覺得 Danny 嘅心得係點呢？而賈斯洛呢，其實喺我本書度都有講過啦。其實佢同 Danny 有好多合作嘅機會。咁啊，今次咧多謝 Louis 咧可以親自嚟再分享下嘅。咁而徐偉賢呢，本身佢 未接觸過 Danny，不過佢同阿鄭子成一樣，佢係受 Danny 嘅音樂咧深深影響。佢而家咧喺音樂創作同埋佢喺舞台劇音樂嘅一啲嗯靈感啊等等啦嚇。咁、啊嗯、所以咧，即係呢啲都係好重要出色嘅人物，同我哋分享下。大家好，我是夏妙然。大家如果有時間嘅話，希望可以大家嚟十二月二號在沙田文化博物館，這個關於陳百強嘅一個座談會。 啊，这一次也谢谢啊 Timothy 郑子诚跟我一块儿做主持，然后嘉宾方面有啊 James 陈柏霖先生。 呃，伦永亮，还有就是呃，李慕德，还有就是沃特曼，呃，Louis Castro、贾斯乐和徐慧贤，这是我们大家都会分享一点我们对 Danny 的感受啊。呃，可能有一些真的跟他合作过，可能有一些是深深受他影响的。那么那天是不用预先登记的是，是呃呃，如果是你找到的话，就要排队呢。 不过，如果是你真的不能进场的话，因为我们只有三百多个位置，就可能要往后看我们的 YouTube 的播出。亦都要补充呢。其实呢，喺十二月三十号都系阿妹姐佢离开我哋二十周年，咁所以十月二号当日呢，诶、嗯、除咗会同大家讲下 Danny 佢嘅乐坛友好，当然一定要讲佢嘅乐坛友好梅艳芳啦，啊，因为佢哋都系好多时候合作无间，咁我哋都会即系。 誒、啊、主要都可能同阿林永亮講多少少啦，咁就分享下誒、啊、對妹仔嘅懷念啦，同妹仔嘅一啲誒、啊、合作嘅難忘事啊，咁喵喵都有同妹仔合作過好多，咁所以趁呢個機會都希望可以喺呢個講座裏面分享一下嘅。 hello this is dr serena i hope you can come to my seminar on the 2nd of december at the sha tin heritage museum with me and my friends to share our stories with danny chan some were really worked with him before and but some were influenced by danny's music i will share my unforgettable moments with danny and also Anita Mo, since Anita is Danny's good friend and she passed away for 20 years on the 30th of December this year. So I hope I can see you all there. 嗯,记住咯, I hope you can come because um if you really cannot go inside, you might need to see the YouTube broadcast later. 呃, みなさま、サリナ・ハカセです。12月のフズガジガン・ぜひ、私のゼミナ参加してください・サンガステクドは、シャーテン・です。ね。内容は、ダニ・チンさんと、いろいろ友達の物語話します。それに、アニ・タモイさんの忘れない物語は、話します。 今年はあの10月25日はダニ・チェンさん亡くなったもう30周年12月30日はアニ・トムイさん亡くなったもう20周年ですけれどそれであのそのセミナーはあのとってもいいチャンスは彼たちは本当にあの忘れないの人々はあの彼たちの物語は話します。それ 即係生 h a n k y o e r 好啦，咁啊，講到呢度為止啦。咁啊，因為咧，真係唔好意思，有咁多種唔同嘅語言啦。希望我係。 多啲唔同國籍嘅朋友係可以知道，呢、嗯、一啲曾經即係有咁多貢獻嘅藝人或者係歌手佢哋嘅一啲嗯難忘事嘅嚇。咁啊、嗯，希望十月二號見到大家啦。咁、嗯、啊，同埋希望你可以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s o I hope you like my YouTube channel and please subscribe 我的先到 YouTube channel，我多啲可以 stay 佢哋 side。啊，希望大家可以啊訂閱我的 YouTube 頻道。好，我們十二月二號見面，拜拜。